媽，今晚唔使煮我飯啊，唔係幾舒服啊，冇咩胃口啊。係咪上火嘢啊你？成日食啲煎炸嘢，講你又唔聽。等我煲個西洋菜陳腎豬骨湯俾你飲啦。我好似唔係熱氣啩。濕熱頭啊！得，我煲個粉葛赤燒豆排骨湯俾你飲啦。啊，成日飲湯，飲完又唔見有咩效果，仲不如唔好飲。雖然湯效果慢，但補身體有營養嘛，做咩嘢都慢慢嚟㗎啦。你又瞓唔好，捱夜又生痱滋，好難頂啊！算啦，我都係唔飲啦。由細煲湯俾你飲到大，有冇病過啊？你咁嘅情況應該加班加㗎，肝火盛體虛，要排毒啊！等我整個雞骨草煲豬橫嚟啦。牛湯啊，唔飲得唔得啊？你睇下你啊，面黃黃咁又冇血色，可能腎咪幾好啊！啱好我上晝煲咗黑豆淮山蟲蟲花烏雞湯，我攞碗俾你飲啦。媽，我真係唔想飲啊！你試下。味道又幾好喎，但係有陣咩味嘅？因為我加咗999優力元益血生膠囊，呢個可以加喺湯入邊調理身體進步更加快啊！佢入邊係含有鹿茸、鹿血、鹿角膠、龜甲膠、牛水，足7種名貴嘅動物藥啊，可以快速健脾補腎，腎氣足，精力都跟得上啊！根據四君子湯同四物湯呢啲經典名方，仲搭配咗15種健脾養胃嘅中草藥，健脾養好咗，藥效吸收都更加好啊！補氣養血都唔使擔心上火啊！呢啲得唔得㗎？咁梗係得啦！呢個華潤39知名老牌藥企研發嘅，有中西醫嘅論證，呢個藥效睇得到啊！加入湯入邊飲可以改善多種症狀，就好似你平時腰酸腳軟、捱夜加班、容易攰，飲呢種就至啱啦！聽我㗎啦，飲一個療程就 OK 㗎啦。咁咳飲咩湯好啊？咳啊，咁就飲個橄欖石殼排骨湯啦。你又冇咳，你飲嚟做咩啊？我有個朋友咳都咳咗好幾年㗎啦。咳咁耐，唔好話湯啊，咳藥水都唔掂啊！